Tesla Model Y 都熱門安裝 Koni 嘅 Special Active 避震器，消除頓嘅感覺啊。OK， 咁我而家就裝完呢個 Koni 嘅 Special Active， 就呢部就係 Tesla 嘅 Model Y， 咁就同車主出去試一試車。好，我哋試下入呢個彎啦。最緊要我哋試下啲彎定唔定，係咪比以前會好咗啲？初步感覺點樣？有唔同，係邊一方面唔同咗？冇咁硬咯，冇咁硬，即係冇咁蹬啊！應該係啊，即係佢之前係真係一下一上一落係好明顯，依家係 soft 咗嘅 ，soft 咗 ，OK， 話一路直去嘅，一路直去得㗎啦。呢條路就應該試到嘅，啲震動頻率比較密啲嘅。喺咁短嘅路程，車主都已經有唔同嘅駕駛感覺啦，舒適性高咗啦，彈跳感冇咗啦，避震器真係幫到手㗎。歡迎查詢去 WhatsApp 63409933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